喂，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我爹發嘅 Minecraft 實況啦。咁上一集我就會講過，會睇下呢隻鬧鬼嘅海盜船嘅裏面啦。我就會用 Creative 嚟睇啦，Creative Mode 嚟睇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遭殃都係。好啦，到船啦。咁而家先發現呢，原來呢一個係鬼船長所謂嘅，同埋呢，我要咁樣跳上去島上，跟住睇下船嘅裏面。What the，簡直慘不忍睹！呢隻咩？超巨型蜘蛛，咦？呢個咪係我畫嘅窿？原來係咁，好恐怖！可唔可以燒咗隻船？唔好，都係唔好破壞人哋嘅美好。燒咗。好，跟住去返我間屋先。我呢就唔只會講我嘅船嘅內部啦，咁我就會講埋我間屋嘅內部。我就養咗多咗隻貓，養多咗隻狗，因為更新咗，所以有貓，同埋更新咗仲有好多變動，例如呢棵仙人掌，同埋呢度裏面全部放晒畫，方便轉台所謂嘅，好似咁樣可以咁樣轉台版咁。去返屋企下面先。呢度有部電腦唔用得，就係呢度有附魔台、藥水同鐵尖。好啦，出去睇下先。基本上又冇咩變動嘅，只係多咗道地獄門。哇！出面有個墳墓，大吉利是。農曆7月鬼門開，大家睇下下面係咩？3、2、1，全部都係頭，好恐怖。跟住呢間屋就係住滿晒 creeper 嘅屋。我又整咗個新怪箱度啦，但係唔知點解生唔到 creeper 出嚟。誒，又生到啦！我呢就會將來就會整 Minecraft 嘅建築物啦，仲會拍片 movie。係用經過剪接技巧嘅片啦，上一段片我都用過剪接技巧，就為一種挑戰。我呢就會例如拍愛情片啊、前傳啊之類咁啦，咁會俾大家有多啲趣味性呢，唔會咁死板咯。入去先。同埋我就會新增多啲角色咯，當然全部都係得我一個人嚟演啦，哈哈。我希望我 YouTube 成咗名之後，就會有多啲演員嚟幫手啦。咁我就可以慢慢喺度 hea，仲可以喺度打機。
但係成咗名之後都唔可以繼續 hea， 如果唔係嘅話，大家會投訴我。好啦，咁我就要繼續拍我條片啦，所謂嘅經過剪接過嘅片。咁好啦，咁我呢段片要完㗎啦，好啦，各位，拜拜。